開唔開心啊？開心呀！Calm down, bro. Calm down. Down. Okay, there's no way of calming you down. I guess no way of calming. Where's the other one? Oh, there it is. Let me see here. Ah, dude. 我知啊。你會着㗎嘛？係咪？係啦。肯定會啦。Hey, here, do you want this match? I already got it. Take a picture of the whole shelf at this point. Yeah, I'm hogging the whole entire shelf. You said pretty sure it was yeah, 好睇啲啊嘛。Here you go. Do you have tax fee? Not free. What's that fee? 咩卡有？呢個有5%。雖然係落雨，無減我哋戰意。我哋嚟到千客萬來，下佢邊先？食嘢啊！嗱，我哋呢度係神樂壽司喺千客萬來入邊嘅。我哋我唔想再講我失敗嘅個案。OK， 呢個阿輝嘅，然之後呢個 Angel 嘅，然後呢個係我哋一家4口嘅。皮膚人一個最開心見到呢碗嘢，見到龍珠波波即刻忍唔到啦。你自己揾個碟唔咗。咦？呢個醋新唔新鮮啊？新唔新鮮啊？你覺得有冇噗啊？有冇喺個口度爆啊？有。有啊。呢兩個有咩分別咧？赤身、中拖羅、大拖羅，呢個係隻燒拖羅。你最中意係赤身啊嘛？嚟啊！應該好好食㗎呢個。係咪好好食啊？得唔得啊？新唔新鮮啊？新鮮啊 ？OK good， 中意咗嘅。同平時有咩唔同？講唔講到？腥啲咯。腥啲啊？嚇！即係啲魚味多啲，應該唔係腥啲。腥係通常係 negative 嘅。positive 就係有魚味，魚味重。OK。正路咧我就係大拖羅先嘅，但係咧我好驚俾人攞咗呢嚿，所以我攞咗呢嚿先。海膽。甜啊！基豪已經食咗件中拖羅，急不及待。係呢嚿大拖羅。有啲肥，唔係有啲肥，係好肥，好肥。整個中拖先，溶晒一盒，一入口就溶晒。我嚟到日本，我都係中意食中拖羅，因為冇咁肥啊，有翻啲魚味。大拖羅咧，全部都係有啊。跟住鯛魚啊，隻燒過嘅金目鯛啊，呢個一望到，哇！佢燒燶咗喎，食到陣燶味喎，係嘛？係燶咗係好定好啊？你個佢係錦上添花嘅燶味，你可以試一嚿。我俾佢哋啦，佢講到好似會燶味嘅。有嗰個燶味係 OK 嘅，我中意嗰陣燶味。我試下嚿帶子，睇下甜唔甜先。嚿帶子咧就冇福岡嗰嚿咁好味。福岡嗰嚿真係黐線，唔夠福岡嗰嚿甜。好，鯛魚。
釣魚都唔夠福岡嗰嚿咁刁，福岡嗰嚿刁好多。點咧？隨住年紀嘅長大，會唔會對海膽有啲唔同嘅 feeling 咧？點仲係咧？一樣唔好食。咦好啊，到秒食。攞住呢個。係咩味啊？係咩咧？秒食係咩？好覺得點咧？腥咯。好腥啊！邊有腥味甜味？都係唔得。由4歲開始食，食到而家12歲啦，都係未食到海膽。阿輝到而家都係仲係麻麻地海膽啊！海膽挑戰啊嘛，點咧？依係甜嘅喎，係嘛？係甜嘅喎。嗱，你唔記得啦咩？我哋喺關西嗰次喺個市場出邊，跟住我哋咪你都係從來都唔食海膽噶嘛？係啊，跟住記得啊，記得跟住食，跟住你哋係咁翻轉頭又攞一嚿，行兩步翻轉頭又攞一嚿，行兩步翻轉頭又攞一嚿。我唔會主動食咯，真係甜喎，但係哦，點會腥啊？今日皮生響呢個咩 Big Ham Cam 買到幾多包？10零包啦，兩盒，咩啊？廿零包、廿幾包呢個？兩盒20包，跟住再加啲散包。綠色嘅咁樣散包咁樣好咯。嗱，每款開3包先。SR 啊，SR 啊第一個包啦，張落肚啊！ ，SR 啊。一包大概因為女第一係女啦，第二係 SR 一。路飛喎，我就驚嗱嗰個袋。哇！一落肚啊，又係。喂，呢張靚喎，呢張應該冇嘢嚟㗎。點樣凸起啊啊？點樣凸凸起啊！啲黑色線條係凸起啊！哦，我自己個人就最中意呢張啦，跟住呢張都好靚，龍飛呢張值60幾蚊喎，呢張值60幾蚊，呢張紅白係嘛？係啊，好嘅，呢張呢張 OP0009。喂，原來千客萬來入邊有間抹茶專門店，淨係得啲 cream 乜嘢都睇唔到啊！佢係抹茶 latte 嚟嘅，睇下得唔得先？可以啊，可以，重味就重味啦，重味就得㗎啦。雪糕好冇味啊，兩個？好味啊！食唔食到嗰個金箔？誒，你個嘴角有金箔喎，留翻今晚食啊！ No。個士多啤梨好冇味？你俾我舐一啖得唔得？嘅俾我舐一啖啊！我中意 music 嗰個多啲，好滑啊！好滑，好滑啦，music 呢個嗰個。甜到你應該食飲。我一定唔會飲你嗰個啦，你都冇超甜啊，肯定係。下面係綠茶，上邊係凍冰冰嘅 cream 咯，係啊，啱啊。係啊。嗱，而家我咧同 Angel 入咗嚟千客萬來咧，有間食蠔嘅，專食蠔嘅，咁就兩隻咁啊，兩隻 A，咁啊 Angel 嗌咗 A，三重縣同埋北海道，我就長期岩手 B set A set。嗱，個 A set 好似細隻啲嘅，細隻少少望落去，係啦，呢個係 Hirota，即係岩手縣，即係佢嗰個放法係咁樣，哇，OK 喎。海水味極重，海水味極重。我覺得有啲鹹，但係佢係鮮嘅，即係好鮮嘅。OK，咁我試埋呢個長期嘅雲鮮，係睇下係咪又係極重先。
一樣係海水味極重。岩手嗰隻好食啲，即係蠔味重啲。嗱，呢個係我嘅 A set 啦，今次輪到啊，然後 Andrew 嘅 B set 唔知點解會多咗一隻，係，我懷疑係佢開嘅時候覺得唔夠大，所以送多隻俾佢。唔係，我覺得係因為靚仔，係咩？即係個開蠔嗰個師傅，咦？我杯茶喎，諗謝，送多隻俾你先咁樣啦嚇。B 中 set 意紅系發展。係可以啊！我今次食呢個三重丸，即係細隻啲㗎啦。今次就真係細隻好多㗎啦。今次誒，係有蠔味過頭先嗰兩隻嘅 creamy 啲嘅。呢隻就係 creamy 啲，頭先嗰兩隻咧就係肉啊。咁跟住好啦，跟住北海道應該係全場總冠軍㗎啦，如無意外。因為 Andrew 頭先話呢隻係真係好食啲嘅。最好食嘅呢隻啊，北海道呢隻。真係全場總冠軍。蠔味最重係呢隻，蠔味最重呢隻，係啊，但係誒即係兩樣咯。如果你想多肉啲，即係咬落去口感好啲，你就食 B set 啊，就食長崎岩手。如果你想食蠔味重嘅，你就食 A set 三重北海道。啊，就咁。咦？你今日用呢張卡係？ No, I'm not saying it. 嚇？Come on. 你講小飛鶴。 No. 喂，咁樣揸住。小飛鶴。No.